可以咁講啦，其實佢都穩定嘅。今晚佢又排到好位，因為其實每一次佢排到好位咧，佢都同埋今晚其實係咪佢都即係某程度上賺到個跑道嗰個型咧？應該係，因為佢即係可以守到個好位，同埋你今晚個 track balance 都係，如果你守好位啊，或者係擺前啲咁，都係跑得好。呢個可以話食正佢自己一貫嗰個跑法啦。係啊。希威森會唔會都算可能係走咗步啊？又唔可以咁講，佢因為係有兩組馬，有時兩組馬咧係好難，即係話定咗邊一隻，而且佢今晚揀嗰隻咧，佢話好早佢已經係揀咗。揾董明朗其實就過去你同董明朗都合作有夜馬，但係今季其實合作次數就唔係算太多嘅。都少即係一時時咯，咁有時揾到合即係啱嘅騎師，咁我哋就都會揀咗先嘅。咁其實董明朗都係唔錯嘅騎師嚟嘅，不過可能即係少機會發揮唔大。再一次恭喜晒，偉哥，恭喜晒，thank you。